我哋睇下邊個插到邊頭。頭先話食雞煲喎，喺咩嚟？係啊，威嚟阿係 MK 講，啱㗎，就係點咁食雞煲嘅。話至尊喎，至尊雲吞雞煲好食嘅， OK 咯，但係你呢啲雞係冇雞味㗎咯，好平，算平咯。我而家係咧一上呢個三角園嗰度，因為開一排到，唔係啊，我覺得係因為佢後三子冇捉實咁樣，跟住後尾三子冇捉實咧，今日下邊食咗哦，真係去，因為你一放呢度一頂呢度，係啊，其實要咁樣鎖住落，呢個下佢係要咁樣鎖住，係啊，咁樣調色落。其實有啲特別啲，呢個但係嗰個好貴喎。我見到佢食得好快啦。佢大嗰個係佢係不得，即係歷史嚟嘅，特別佢總之佢係落。但係呢個佢但係 Room 巴斯啲 friend 咯，係嗰陣味啦。好吧。呢個係練咩？呢個動作做得好。但係同埋你雙打要好快啲咯，你唔會下下都俾你照咯。即係一定要學。我而家係咪同你上堂？嚟緊？因為諗係唔係啊，我哋冇調㗎，我哋依然係一 pair 㗎。咁同我講話咧，佢之後佢上啫嘛，上錯我上。哇！死高人，死高人！佢已經舉定喺度等。我諗啱先勁急就喺度10千6其實阿龍個鋒網係 OK 嘅，但係因為佢唔係即係佢一路都係你講初放，但係其實佢即係鋒多啲佢就好難。唔准打交。你俾6球。我覺得我要我諗係有一，只不過佢太震。哇！呢種唔接就出界㗎。係咯。超重炮。你打定係咁打？點講啊？真係。咁我要我哋一定等你啦！你都等我哋咁耐。今日都係接我冇揾到下。點解你打算俾65定60一張50學生價50，天宇空打波學生價50。邊個係學生啊？得我係咯。我都係俾50咁啲錢冇錯。唔係，因為我而家俾啲時間。我一直都係俾啲時。其實我覺得阿張 Sir 係唔知。我一直都係俾啲時。我不嬲都係俾啲時。自從阿張 Sir 個 PV 爆咗之後，我想講未爆之前我都係俾啲時。係因為咧，我揾唔到張 Sir 嗰個 PV 啊。咁跟住穿線嗰個 PV 咧就係阿啲時。天宇體育會館。係啊。哦，唔係喎，我直接俾啲時。我就算逼佢阿正常遞俾我嗰個 QR code 咧，都係有啲事。錯真係好快，單打係啊，佢單打關嘅。咁其實你做雙打嗰個，你同佢玩網球你都有。哇！謝思維啊你！阿嬲果然係呢個鐵人，係唔會受傷嘅男人啊！佢係鐵人啊佢。不受傷呢個。
佢只要打佢一揼，佢就可以好明。我就係覺得佢太執著有時上啲嘢呢種。係啊，佢就係都要打你個位，佢點都同係殺你唔穿啦！變線啊佢。殺你唔穿，我就殺死你。打波唔會變線。殺到你穿為止。改變咗啲思維我哋而家就係俾緊説話佢聽，錄緊音嘅，俾緊你聽啊！好。哇！救到喎！啪！哎呀，阿林啊，做乜嘢啊？阿林啊，你插撚到，唉！邊個嚟㗎？紫色衫條友，唉！所以就係呢啲咯，佢就係突然之間佢唔推咯，佢係臨尾放遠嗰隻手，跟住諗住放咯。但係你慢佢推唔到人，呢球 set 俾零。指跳同頭先已經捉咗 M 跳都唔同。係啊，佢都係放。細個同冠軍大個唔打啦，不過可以當一班 friend 做。你發現咗啦，終於。其實殺波佢都會下次。殺波有時衝嘅。大招。佢都要。哦。佢就係我諗就係冇呢啲咯，就係冇呢啲，就係放咯，一係跳高一係放。但係你話佢識唔識打嘅？真係咬到你係啊！佢好快啊！我覺得係佢自從練咗個抽場啫。嗰兩個學生勁快咯。所以話咩都可以做。我覺得佢都係易教，可能即係 friend 嗰啲。屌現實。好地獄，你睇，好地獄啊！我屌你有你中意。嚟打！唔係我頂佢啫嘛，你邊度？頂佢，真係頂佢。佢手唔得。